哇！釣魚郎當都喺度揾食啊！仲係釣魚郎當，今次啊！呢係釣魚郎當啊！咩啊？執咗兩出喎。唔係，佢嗰啲開咗上去嗰度威亞邊。開緊咗上樓面喎。哦，威亞邊。唉，我哋禮拜開工啊嘛。禮拜一點解我哋蒲鬧拖走啊嘛？點解半鬧到搞半鬧翻嚟，淨係懵啊！大佬，我都知幾撚慘啊！你真係又要揾把刀嚟戒佢，又要係咪有環境啊？我唔係嗰度冇啊，我呢個啊700蚊㗎，300蚊。你見下跟住係幾重到？你計平啲啦，我買冇所謂，幫人哋又費事買一個。最平嘅呢係，因為貴咗10鬆蚊斤嘢。嗰排都，嗰排我買嗰啲細隻嗰啲嗰排咁多蟹都100蚊份啊！我因為我食冇所謂喎，幫人買啊，即驚佢唔貴啊。要洗晒佢。變咗我又唔敢買。3足咯，嗱呢隻肥啫，我啲麻麻地肥嘅，幾成啊？5隻。幾成嘅？我嗰度82蚊3隻啫，肥嘅。我都肥啊，佢咧唔肥嘅。唔係幾肥，講明啦。咁正。係啊，冇得食嘅。唔好意思啊，收咗人錢。咁做幾多錢啊？擺地下260，260。我686啊嘛，跟住加100，260。